點樣去禱告先得到神嘅喜悅？咁我哋話到神面前咧，就未必係嚟到教堂先至到神面前喎。你屋企你祈禱都到神面前㗎嘛，係咪？所以到神面前即係話你嘅祈禱你祈禱，無論喺教堂喺屋企咁不過呢條經文裏邊咧就講緊喺聖殿裏邊嘅祈禱。咁呢度咧就記載呢一個嘅祈禱咧，其實咧就係主耶穌咧講嘅一個比喻嚟㗎。雖然係比喻咧，我相信主耶穌都係根據當時嘅呢一個嘅猶太人嗰個祈禱嘅生活或者話猶太人嘅信仰生活。主耶穌係觀察咗根據呢一個嘅實際嘅情況去講呢個比喻。咁呢個比喻咧，點解主耶穌要講呢個比喻咧？路加福音我知道作者咧都係主耶穌門徒嘅路加路加咧佢喺第9節，佢就講得好清楚點解主耶穌要講呢個比喻。耶穌向那些仗着自己是義人，請大家你都將個聖經擺即係面前因為我就今日咧我就冇預備呢一個嘅PowerPoint，我就俾大家睇一幅圖畫啫所以咧熒幕上咧係冇經文嘅頭先你讀嗰條經文啦，你繼續打開佢即係喺你手上。喺第9節，主耶穌向那些仗着自己是人，咩叫仗着咧？廣東話即係恃住恃住自己係義人。咁義人係咩？知道義人咧，我哋姊妹，義人同埋罪人咧係剛剛相反義人係罪人係不完美嘅，不完全嘅，係咪？喺神嘅眼中，仲有義人咧喺神嘅眼中咧係完美嘅，係完全嘅，咁嘅意思喎呢度話主耶穌向嗰啲恃住自己係義人，即係話有一些人佢認為我喺神面前咧係完美嘅，係不錯嘅，係唔錯嘅係唔錯嘅，係幾好嘅咁樣咁就跟住咧咁樣嘅人咧，佢就藐視別人，恃住自己喺神嘅眼前係唔錯嘅，係幾好嘅，咁就睇唔起嗰啲即係不如自己嘅人，睇唔起嗰啲比不上自己嘅人，咁樣咁有冇咁嘅人喺主耶穌時代有？今日有冇咧？上帝知道。咁如果有咁嘅人咧，主耶穌就呢個比喻咧，就要幫助咁嘅人啦，即係恃住自己喺上帝嘅眼中係唔錯嘅，係完美嘅，因此就睇唔起別人㗎。咁主耶穌佢講呢個比喻係希望能夠幫助到。咁呢個人咧就主耶穌呢個比喻話有2個人都去聖殿去祈禱。呢2個人咧都係猶太人，即係以色列人。一個咧係法利賽人，一個係稅吏。咁法利賽人係咩人咧？法利賽人咧係當時嘅係宗教嘅領袖嚟㗎，即係今日嚟講啦，咩人會係宗教領袖咧？教會裏邊教會牧者教會嘅執事教會嘅主日學呢一個嘅教員咁樣即係你係去影響一啲人，你係帶領同埋影響啲人，即係宗教領袖。法利賽人咧，佢哋咧係俾人一個嘅印象，即係好虔誠㗎，好嚴謹㗎，去遵守摩西嘅律法嘅。
佢哋嘅外表俾人睇到咧係道貌岸然㗎，咁樣㗎，至少咧俾人睇到一個係好敬虔嘅，呢個就係犯罪。宗教領袖，咁仲有稅吏咧，大家可能聽得多都知啊。稅吏咧用今日嘅字眼講嚟講咧係稅務局嘅官員，稅務局嘅官員。咁佢都係猶太人喎，咁佢咧就幫羅馬政府工作。當時猶太巴勒斯坦呢一塊嘅地方係由羅馬帝國統治，就好似越南好久以前咧，我哋係俾法國人統治，法國人食。咁有啲越南人咧會俾即係會幫法國呢一個嘅政府咧去做工嘅，有啲人可能睇唔起佢哋，即係佢哋侵略我哋嘅國家，我哋係殖民地，我哋成為佢嘅殖民地，我哋國家我哋有主權㗎，家下咧就即係變咗佢哋嚟管我哋，咁你哋仲會幫佢做嘢咁樣嘅，即係可能呢啲佢自己同胞咧，即係越南人就睇唔起嗰啲幫法國政府做嘢，猶太人都多出嚟嘅，猶太人咧佢就認為嗰啲幫羅馬帝國統治呢一個猶太地嘅羅馬帝國嘅嗰班即係佢哋嘅同胞幫羅馬政府去收稅，咁佢自己同胞咧係唔中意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咧呢一啲做稅務局嘅官員，佢哋咧係唔單止向老百姓去收稅，佢仲點私底下即係為難佢，你要俾多啲，咁俾多啲嗰啲袋袋嘅，咁樣唔知今日我哋嘅稅務局官員係點樣今日你見到稅務局官員你做生意㗎，你見到佢你會開心嗎？我唔知咁樣喺主耶穌時代見到稅務局官員稅吏咧，即係譬如喺佢哋咧對一般嘅老百姓嚟講係乞人憎。佢哋係欺壓佢哋自己同胞，佢哋咧係剝削佢哋同胞，同埋佢哋嘅私生活咧道德生活好差。點解？因為咧佢哋又幫嗰班外邦人，佢自己同胞唔認同佢嘛，唔幫佢來往，好慘㗎，好朋友。記唔記得㗎？我哋而家睇到18章、19章就講到一個真實嘅事情嘅，有一個嘅稅吏矮嘅叫咩名撒該啊嘛，記唔記得㗎？我爬上一棵桑樹等住主耶穌經過啊嘛，冇人睬佢，冇人理佢，冇人幫佢做朋友咁樣。太太兒女覺得好苦㗎。你做到咩？你做到咩事情出街都冇人同我哋打招呼㗎。人哋見我哋行嚟咧，就暈咗另外一方向去避開唔見我哋。唔單自己我哋冇人幫佢做朋友，佢哋嘅妻兒咧都冇人同佢來往，所以好差。咁佢哋咧私生活好差㗎。點解啊？因為同胞同佢來往，咁佢就幫嗰班外邦人。你知外邦人咧，佢哋唔係敬拜耶和華㗎嘛，係嘛？佢哋冇神嘅説話，所以外邦人嘅私生活咧、道德生活咧係好放蕩。佢哋去嫖妓佢哋去揾妓女嘅。咁嗰班稅吏係猶太人，跟埋佢哋去揾呢一個妓女。所以喺主耶穌時代，猶太人將罪人、妓女同埋稅吏列為同一類，認為佢哋係不潔淨嘅、唔乾淨嘅、打雜嘅所以咧，其實咧，連入到聖殿咧、祈禱咧都冇資格雖然佢都係猶太人、稅吏唔知話禁止佢，但係唔受歡迎嘅。所以你見到呢度個比喻裏邊咧，呢個稅吏咧係遠遠的站着。我俾你睇到圖畫咧，
能同呢一個主耶穌講比喻咧係有啲出入，佢唔係近，唔係幾咁近㗎，係遠遠嘅啊，可能喺聖殿嘅門口入嚟一啲啫，啊，唔敢行近嚟，啊，因為聖裏邊有好多其他嘅猶太人，個人見到佢指指篤篤嘅話，啊，佢係頂唔順，佢係頂唔順嘅咁樣。咁兩個人啊，一個道貌岸然嘅宗教領袖，同埋一個黑人憎嘅啊，眾人都疏遠嘅啊，道德生活好差嘅，兩個人去到聖殿祈禱。聖經講話法利賽人嘅祈禱係點樣啊？站着嘅，站着。呢個係猶太人祈禱嘅姿態嚟㗎啊！如果今日你有機會去以色列啊，你會見到佢哋嘅祈禱係咁樣，冇改變嘅。佢哋唔係坐嘅，佢哋企。當然有時候佢哋係俯伏，即係五體投地啊都有。但係好多時候係企嘅，企得兩隻手就伸高啊，眼咧就望天嘅。呢個係佢哋嗰個祈禱嘅姿勢啊！你見到呢一個嘅圖畫就係大概咁樣啦。咁呢一個嘅法利賽人咧就站着，咁但係主耶穌話自言自語嘅禱告。咁我請問弟兄姊妹，我哋祈禱係咪自言自語啊？啊，你唔好似祈禱係自言自語啊！你明唔明叫自言自語啊？啊，自言自語即係講俾邊個聽啊？講俾自己聽係嘛？啊，或者講俾人聽啊咁樣啊，祈禱係講俾邊個聽？俾神聽啊！咁佢個內容似乎睇嚟好似講俾神聽，其實佢係炫耀緊自己，誇耀緊自己，又可能講俾四周圍，因為個聖殿裏邊咧，可能唔止佢同埋呢個聖殿啊個稅吏，你見到圖畫啊嘛，有其他啲人啊嘛啊咁樣，所以佢就炫耀自己啊，係講俾其他喺聖殿裏邊㗎嗰啲猶太人聽啊，咁亦都會特登講俾嗰個稅吏聽。佢講咩咧？我哋睇下，我神啊，我感謝你，感謝你。佢為咩事感謝神咧？佢話我不像別人，我唔似人哋勒索。頭先我哋講稅吏有冇勒索啊？有。除咗羅馬政府規定嗰個收稅嘅數目之外咧，仲叫啲老百姓要俾多啲，咁下次你就唔俾啦，下次你就知啦啊咁樣勒索啊！我唔似別人勒索啊，咁可能就特登講俾個稅吏聽，不義啊，不義即係有罪嘅意思啊，不義同埋奸淫。奸淫我哋都知啦，啊，即係有咗家庭啦，有咗配偶啦，仲去揾嗰啲即係嗰啲女子即係做呢一個妓女㗎，呢一個行業㗎，同我哋來往咁樣。咁講緊邊個？講緊個稅吏啊！感謝神啊！我感謝你，我唔似別人。勒索、不義、奸淫，最後咧，佢講埋出嚟，係邊個嚟㗎？也不像咩啊？這個稅吏啊，原來佢將佢同呢個稅吏咧做一個比較，將一個不堪嘅一個嘅罪人同自己比較咁樣，你會唔會咁樣去？揾一個比你不堪嘅喺社會上，我哋見到有好多人道德生活係好敗壞㗎好墮落㗎你將你自己同佢比較，做個比較，你哋好快你點啊？我唔錯佢咁敗壞，佢咁墮落咁樣我唔錯
咁所以佢點樣啊？話我唔似呢個罪。頭先講嘅勒索、不義奸淫係講到道德生活。喺道德生活上，佢揾一個比自己更加爛嘅、更加敗壞嘅、更加揦渣嘅人去比較，覺得自己係完咗。咁啊完咗生活，咁到咩啊？到宗教生活。佢話第12節話：我一個禮拜禁食2次。大家知道咩係禁食嗎？禁食係一種嘅禱告嘅方式。猶太人佢哋係禁食1年咧係1次啫。根據摩西嘅律法咧，佢1年禁1次。點解要禁食咧？禁食係為咗係向喺神面前去表明自己嗰個嘅憂傷痛悔喺神面前省察自己為到自己嘅一啲嘅生命中嘅一啲嘅困難一啲嘅軟弱喺神面前祈禱咁禁食當然就冇食嘢啦，叫禁食啦，叫喺呢度見恩救命嘛。咁但係摩西律法咧就只係要求1年啦係禁食1次咋，冇要求咁多㗎。咁後來慢慢演變到主耶穌嘅時代，變咗咧嗰啲佢為咗表明我係好敬虔嘅，尤其法利賽人佢1個禮拜禁食2次，從1年1次到1個禮拜2次，2次係幾時咧？禮拜1、禮拜4呢2日。咁即係話喺神面前佢話神我啦係一個喺祈禱嘅事上我呢係好敬虔即係好似我今日教會我哋有神禱會，有公禱會有咩嘅祈禱聚會呢？咁樣啦，你都會參加。有冇人係參加咁多嘅祈禱會呢？跟住佢話咩？凡我所得嘅都捐上1/10。11奉獻喺舊約時代就有嘅，你睇翻舊約聖經，神分配啲人，你要將你嘅收入攞出1/10帶到神嘅家，帶到聖殿奉獻。但係呢一個嘅法利賽人咧，佢話咧，凡我所得嘅，你留意佢唔係指到佢正式嘅收入，除咗正式嘅收入我奉獻1/10之外咧，佢話我所有嘅收入、額外嘅收入，我都灑奉獻。我唔簡單係嘛，弟兄姊妹？今日會唔會有啲基督徒連主要嘅收入11奉獻都做唔到，都冇做到？但呢一個嘅法利賽人唔單止主要收入額外，即係所有收入人哋送俾我㗎，朋友俾我㗎，咁樣嗰啲收入我都攞1/10。弟兄姊妹，今日喺教裏邊揾到一個咁樣嘅基督徒，其實都好罕見都不多㗎。喺祈禱嘅事上幾敬虔，參加教會所有嘅祈禱聚，個人祈禱、教會嘅祈禱生活。喺奉獻嘅事上，奉獻金錢嘅事上，所有嘅收入都奉1/10。有冇咁嘅機會？所以佢就覺得喺佢面前，無論我喺道德生活呢方面，無論我喺宗教方面，我都係唔錯啦，上帝我唔錯真係唔錯但因此佢就點佢就
藐視別人嗎？今日我哋將我哋嘅道德生活、我哋嘅宗教生活當做乜嘢？我哋積功德嗎？我哋因此就要神要賜福俾我嘛？定係我哋知道呢一個係我應該有嘅基督徒嘅生活同埋本分？我唔不義，我過一個公義嘅生活，我唔勒索，我過一個愛人如己嘅生活，我唔奸淫，我忠於配偶，我敬虔祈禱，我奉獻金錢，係表明我愛神，我愛人，我呢一切係我嘅本分嚟嘅，冇咩可以誇口。但係如果我哋因此咧，我哋就睇唔起同埋藐視啲人，咁就喺神嘅眼中，我哋係得唔到神嘅喜悅。今日我哋喺教會裏邊，我哋嗰個生活，我哋有冇時常去省察我哋嘅基督徒嘅教會生活，或者係個人嘅信仰生活？呢個省察就喺神嘅呢一個嘅面前，喺神嘅光照底下去省察自己。呢個省察唔係話將我同一啲比我更難嘅、更壞嘅人去比較、去省察，然後就沾沾自喜，認為我咧係唔錯嘅。我哋有冇反省？有冇時時去反省自己生命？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叫做一日三省，你有冇聽過？一日要省察3次啊，古人講嘅。今日我哋基督徒咧多久省察一次？每個月1次嘅聖餐，我哋守聖餐嘅時候，主禮嘅牧者都請大家喺領受餅同埋杯之前先省察自己。你有冇省察？咁我就唔希望我哋咧係1個月才省察1次。我哋應當喺神面前常常省察自己。咁你話呢一個嘅法利賽人，佢有冇省察自己？省察就喺神嘅面前，喺神嘅面光之中，喺神嘅標準底下省察自己。記得主耶穌喺馬可福音講過話，主耶穌話：你們要完全，像咩啊？天父完全一樣。你冇將你自己同一個不完全嘅、好難嘅、好敗壞嘅人同你去做比較。你要同呢一位完全嘅神喺佢嘅光照底下去省察你嘅生命。如此，我哋就會睇到我生命當中，我哋仲有好多嘅好不堪嘅、好不足嘅。我哋就會點樣㗎？就會謙卑啦，我哋就會驕傲啦，我哋就會自高自大，認為我唔錯嘅。因為喺神嘅光照底下，喺神嘅標準底下，我省察自己。我哋時常講愛啊嘛，教會係嘛？講愛。咁我哋有冇活出愛呢？信咗主之後，要點樣知道有冇活出愛呢？有2句話關於愛㗎，我咧就覺得咧係好好，就係幫助你省察。第一句話關於愛嘅係咩？愛係在別人嘅需要上看見，即係睇到，看見自己嘅責任，呢個係愛。愛係喺別人嘅需要上睇到自己責任。什麼時候我哋睇見人哋嘅需要啦，但係我哋呢卻係
無動於衷。我哋冇盡上一個愛嘅關懷責任，我哋冷漠。我哋冇以為愛嘅反面就係恨喎，唔係啊！愛嘅反面係咩啊？係冷漠。所以有首歌話把冷漠變成咩啊？愛。佢咪話把仇恨變成愛。我相信大家同埋我哋信咗主之後，我哋唔止話心裏邊有呢一個嘅仇恨，如果有求主拯救你拯救我。但係好多時候呢，我哋係有咩？有冷漠，睇見人哋嘅需要，但係呢，卻係冷漠。會唔會好多時候我哋好似主耶穌講嗰個嘅財主，嗰個拉撒路記得嘛？日日人哋抬佢擠喺財主嘅屋企門口，佢係做咩㗎？佢做乞食㗎嘛。佢滿身生咩？生瘡啊嘛。財主嘅狗要攆佢身上嘅瘡。佢每日喺屋企行出門口行入，見到嗰個瞓喺佢屋企門口嘅嗰個嘅拉撒路，佢有冇俾啲嘢佢食啊？有冇攞啲藥膏幫佢搽下佢一身嘅瘡嘅呢一個流膿嘅呢一個傷口？定係佢見到個狗屋企有個狗嚟攆呢個人嘅呢一個瘡，佢都無動於衷。呢個係咩頂尖？係冷漠，看見人嘅需要，但係自己嘅冷漠。呢個唔係愛，係冷漠。愛係咩？愛係喺別人嘅需要上睇見自己嘅責任。所以當我哋冇活出愛，我哋對別人嘅需要係冷漠嘅話，我哋要反省，然後呢要認罪。其實我想大家講陣認罪。我哋禱告嚟到面前禱告嘅弟兄姊妹，第一件事係禱告，但係我哋禱告必須係認罪嘅禱告。當你謙卑同時省察自己嘅時候，你好自然你要作出認罪嘅禱告。我仲有講愛嘅第一方面，愛。第二喺別人嘅過失上，過失即係過犯，睇見自己咩嘢？頭先話愛喺別人嘅需要上睇到自己責任。第二句話，愛喺別人嘅錯失上、過犯上睇見自己咩？睇見自己嘅虧欠。今日我哋好快脆，唔使諗啊！好快脆，如果叫你去講出你身邊嘅人，包括你配偶、包括你父母、包括你仔女、包括弟兄姊妹，叫你講出佢嘅一兩個缺點，你好快脆就講得出嚟。我想講咩啊？我哋好容易睇到別人嘅過失啊嘛，係咪？睇到之後又點啊？平時有冇睇到我個虧欠？今日我嘅配偶有呢一個軟弱，有呢個過失。今日我父母有呢一個軟弱嘅過失。今日我仔女我哋話即係唔生性㗎，有啲父母咁講或者你教主又講，學生教嚟教去都係咁唔成長。成日都犯錯。當你見到別人犯錯嘅時候，你睇到你自己虧欠，有咩虧欠啊？頂住，你盡想呢一個為佢祈禱嘅責任。你睇到配偶嘅軟弱過失，你睇到父母嘅過失，睇到兒女過失，你有冇為祈禱？點樣祈禱？
你有冇盡上為祈禱？喺祈禱嘅時候，你要睇到原來喺佢呢個過失上，都係因為你某方面嘅疏忽，導致佢今日有呢一個嘅過失。祈禱啦，咁我哋而家除咗祈禱，我哋可唔可以有進一步嘅具體嘅呢一個關懷嘅行動？佢有過失，你為佢祈禱嘅，然後你有冇去輔導佢？用主耶穌嘅愛去輔導佢，去同佢一齊祈禱，去幫助佢。如果有，感謝神；如果冇，你醒察咗之後，你就睇到呢個係你㗎，呢一個㗎，要喺神面前要認罪嘅地方啦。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愛係喺別人嘅需要上睇見我嘅責任，愛係喺別人嘅軟弱上、過失上睇到我嘅虧欠。如果我未盡上當盡嘅愛，我要喺神面前省察、認罪，然後點啊？悔改。我30年前，我去新加坡讀神學。咁讀神學嘅4年期間咧，我係翻好幾間教會嘅，不過屬於一個宗派叫聖公會，我哋越南都有，不過比較少。咁我好欣賞聖公會嘅呢一個教會嘅。點解欣賞佢哋咧？佢哋咧喺教裏邊啊，所有嘅聚會，包括崇拜聚會或者其他聚會，喺聚會嘅裏邊咧，佢哋第一件事嚟到神面前，第一件事係咩？係認罪。佢哋嘅認罪咧，佢哋咧有一本書咧叫做係公禱書，英文叫 prayer book 咁樣。佢哋係一個公禱書，咁裏邊咧祈禱嘅呢一個嘅句子咧都係編寫咗出嚟嘅。當然你唔係好似去背書咁樣去背嘅，你係要用心裏邊用心靈誠實嘅去講每一個祈禱嘅一個句子嘅。咁佢嘅認罪祈禱文咧係點樣咧？我讀俾你聽啊！認罪祈禱文，佢話最慈悲嘅上帝，我們承認在思想、言語、行為上，常常得罪了你，應做的不做，就應該做嘅冇去做；不應做的反去做，唔應該做嘅我哋做咗啦。我們沒有盡心愛你，也沒有愛人如己。現在我們痛心懊悔，求神你憐憫我們，為了聖子耶穌基督，饒恕我們的以往，輔助我們的現在，引導我們的將來，使我們樂意遵行你的旨意，歸榮耀給你的聖名。阿們。咁我就睇到呢一個係一個，都係我哋應該喺神面前要省察，應該做㗎。頭先我同大家講，我有兩方面應該做㗎，係咪？喺別人嘅需要上睇到自己責任，冇盡上責任；喺別人嘅軟弱過犯上睇到自己虧欠，因為我哋冇盡上我哋責任。應該做㗎，我哋冇去做；唔應該做㗎，唔應該有嘅思想，唔應該有嘅言語，唔應該有嘅行為，我哋諗咗，我哋講咗，我哋做咗。
我哋冇盡心盡性盡盡地愛神啊！我哋亦都冇愛鄰舍，愛我身邊人，好似我愛自己。所以我哋要喺神面前要真誠，要懺悔，要認罪。我哋認罪，我哋認罪嘅目的係咩？係求神開恩憐憫我這個可憐嘅罪人。呢個就係嗰個稅吏個祈禱啦。嗱，我睇下稅吏啊，稅吏點樣祈禱啊？第13節，那稅吏遠遠地站着。我同大家講啊，佢唔受歡迎啊，嚟到聖殿，所以佢唔敢。一入到門口就喺度近住門口。如果大家趕佢，佢都可以好快脆就離開。遠遠地站着，然後呢，連舉目望天也不敢。頭先同大家講，猶太人嘅祈禱嘅姿勢係舉手舉目仰天。咁呢個稅吏，佢連望天啊、望神佢都唔敢望。好慚愧，佢耷低頭，然後呢，佢除咗胸。猶太人嘅呢一個嘅刑罪裏邊呢，有時候係撕裂衣服，有時候披麻蒙灰，有時候就係除胸。呢啲咁嘅動作，呢啲咁嘅做工嘅事情咧，就表明咩？我係好有信，我係要懺悔，所以佢就除胸，然後咧佢嘅祈禱第一句話係咩咧？弟兄姊妹，嗰個嘅法利賽人話：神啊，我感謝你自主喺度講自己道德生活啊、宗教生活啊點。但呢一個嘅稅吏，佢喺神嘅面前，佢不敢隱瞞自己，佢知道我生活係難透嘅。我生活係好敗壞、好不堪，所以呢，佢喺面前話：神啊，開恩可憐我這個罪，我好抵死，我該死，求你寬恕赦免，求你拯救，求你接納，開恩可憐係咩意思？一句話啫。然後主耶穌講完呢一個比喻咧，佢結論喺第14節，佢話：我告訴你們，這人有呢個稅吏回家去，比那人即係呢個法利賽人倒算為義。原來喺神嘅眼中，呢一個嘅喺神面前認罪悔改嘅呢一個稅吏，才是義人。呢個義係神算為義，唔係佢有義。今日你同我都一樣，神算我哋為義，神稱我哋為義。羅馬書嗰度唔係我哋有什麼嘅完全嘅生命，我哋係一個罪人啊嘛，你知。但係當我哋相信主耶穌基督，佢係神賜俾我哋嘅救主，主耶穌喺世上係將我哋嘅罪都係往佢身上去放嘅，即係佢背負我哋嘅罪，佢代替我哋受咗罪嘅刑罰，代替我哋承擔咗我哋罪帶嚟嘅咒詛，佢流出佢寶血，佢寶血係聖潔嘅，係有潔淨嘅能力，塗抹我哋過。當我哋係認罪悔改，接受主耶穌基督做我哋救主嘅時候，我哋所有嘅罪就被潔淨。咁神呢，就將我哋呢一個罪人就算我哋為義，唔係我哋冇罪，就當我哋個罪呢就冇錯，即係赦免我哋嘅意思。所以主耶穌就幫眾人講咗個比喻，就話：這人稅吏回家去，比那人呢一個嘅法利賽人係算為義啦。我稱佢為我個寶血潔淨了佢。跟住主耶穌話：因為自高嘅自高係咪？自高自大自高嘅必俾神降為卑，就拉低你，但你謙卑；但係自卑嘅自卑度咧，
中文好容易搞錯嗰種自卑，唔係自卑，即係謙卑自己嘅。自卑嘅、謙卑自己嘅，神將佢咩成尊佢為接納佢，擁抱佢。所以弟兄姊妹，嚟緊呢個禮拜咧，係喺教會嘅歷史裏邊咧，就稱為聖週，週即係星期，英文係 Holy Week。呢個 Holy Week 係我哋紀念主耶穌喺世上嘅被釘十字架嘅最後一個星期。我哋會默想嘅嘢，我哋會思想我哋嘅主耶穌基督，佢為了愛我哋，佢甘心，佢情願成為一個人，生在馬槽，然後好凄涼嘅，好痛苦嘅，受盡羞辱嘅，被掛喺木頭上，為嘅係表明佢對我哋嘅愛，就要將我哋從罪裏邊救出嚟。佢要寬恕赦免我哋嘅罪，佢要拯救我哋。我哋信咗主之後，求主幫助我哋，常常都保持謙卑，常常喺神面前省察自己，唔係等到聖餐領受嗰陣時候才省察。越省察，就越睇到我生命當中還有不堪嘅地方、不足嘅地方，還有軟弱嘅地方，以致我哋神面前認罪悔改。認罪悔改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係一個積極嘅事嘅，因為認罪悔改之後，得到神嘅呢一個寬恕赦罪接納之後，我哋生命就點樣啊？成長啊，更新。你睇下呢個嘅稅吏，當神接納咗佢，當主耶穌走嘅時候咧，佢翻去肯定佢就好似個撒該撒嗰個該撒咧係呢一個佢悔改之後咧，佢就點樣啊？佢成個生命改變。佢話：我邊個人嘅錢，我還俾4倍，係嘛？咁我哋認罪悔改係帶嚟俾生命更新、成長有結果。所以我哋需要常常省察啦、認罪啦、悔改啦、更新所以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咧喺神面前常常都係去省察、認罪、悔改，生命能夠更新，俾神嘅愛去擁抱我哋，去赦免我哋嘅罪，讓我哋嘅生命係得到神嘅喜悅。我哋一齊祈禱。主啊，我哋為到今朝早你所賜俾我哋嘅寶貴教導與聖經感謝。神啊，求你開恩可憐我哋呢一班還生命中還有不少嘅軟弱不堪不足嘅主啊，我哋嘅罪你係知道嘅。求神你係寬恕赦免我哋一切嘅罪。求主耶穌基督嘅寶血潔淨我哋。求你為我哋裏邊做一個正直嘅靈同埋清潔嘅心，讓我哋主啊，我哋係願意嘅，係更加愛你，亦都愛人如己。我哋多謝你，主啊，幫助我哋在你面前常常係省察自己我哋喺你個光照底下睇到有虧欠嘅地方，我哋去承認出嚟，我哋得着你自己嘅接納，你嘅潔淨，我哋嘅生命係更加蒙你喜悅。我哋多謝你，多謝主垂聽我哋禱告，願你嘅話語繼續喺我哋心裏邊幫助我哋反覆嘅思想。我哋多謝你，我哋喺你面前誠心嘅感恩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求。
家，消費係奉獻嘅時候啊。